隊長話去做啦，隊長話做，我同隊長交換。正咯，多佢你咁講嘢你，咪先，睇住老三步嘅，點解就少手嘅？點解你有時
有啲揾呢打。你等陣啊，好寫住俾你入去。踩嚟，你冇咩行啊？Ashley's ball, yeah.關乎你身體全部。落班。今晚仲有好味喎，球仔。水嚟㗎，定係要啤酒球仔？香㗎。我日本佬換翻嚟喎。要啤酒喎，但係呢個係酒嚟嘅。唔係㗎，吹幾點啊？吹幾點啊？如果係full shot，同埋 full cup 啊。哦，加個球仔先。OK，你啱啱去邊度吹？主場。一係我哋 ready 係咪 full cup 係 ready 啊？我出嚟嗰班。邊班嚟？ready 定 full cup？哎呀！算啦，冇計啦，冇計啦。我先啊！好，拜拜。哇，辛苦晒，辛苦晒，辛苦。唔係佢哋，唔係有個唔飲得啤酒。係啊。喂，陣 Lucas 未，Thomas 未試啊？俾你試啊，俾你試啊，今日俾你試。下個禮拜使唔使吹下？下個禮拜即係先都聊下咯。繼續場，但係冇比賽嗎？冇好似唔係呢度，唔係我哋本身嗰啲冇比賽。
冇晒，因為好似出嚟training 啫，辛苦晒，辛苦晒。有機會睇下你有冇機會吹我哋啊？唔係，因為唔係佢哋依班就 L5，但係因為唔知啊，我哋會 L1 到 L4 周圍程。我想問你係本身唔係你係新加坡人？哦，廣州。哇！但係你廣東話都 OK 喎。唔係即唔係有啲唔係㗎，有啲聽唔明。唔係有啲有啲都聽唔明，因為可能係辛苦晒。唉，傻啦，唔係我哋啲演咗比賽之龍。因為見完啦，喂，我哋有啲鬼，你都知啦，有啲鬼，即係純粹 social。你都明明見吹唔少啦，你都。辛苦就下星期見到啦。好啦，拜，教啦。我今晚睇唔睇波？今晚睇唔睇波？兩個。睇下邊啦，我哋落可能落尖沙咀少啲人，佢哋喺尖沙咀邊度？黑德河，佢哋喺度問我哋你喺咩度 football？ 你喺咩度 football？ 我哋問我今晚喺買到 football 就講啦，11點。你睇下電聯，咁咪喺嗰度再講啦。其實你嘅大學啊，你哋揾我，你有我電話㗎嘛？你揾我啦，揾我。我哋通常好多係喺度揾嘅。唔係因為佢哋單位喺台灣度睇嘛，喺 Miu 嗰邊睇嘛，我哋喺咪就翻佢哋嗰啲係。好咯，電聯啊嘛。我喺呢度打邊爐啊！我請得，我洗你咁就哇！我唔飲啊！我行唔到啊！陣間我飲完之後，我同你翻屋企咯。你死啊你！我未死。唔得啊！點解？自己飲咗佢。點解啊？冇得解，你自己飲咗佢，你攞住啊！唔錯。哥，你星期二你冇撚出現同你講。做咩啊？有爭我啊！想點啊？哦，揾到兇手啦！好。喂，你要左邊定右邊？左邊。好，你左邊。唔使啊，我哋兩。我打 banker 同你講。好悶啊，得我一個喺度，你陪我啊！死咗過嚟嗰度，佢走啦？未走，等埋哋完先，都差唔多啦，我哋。應該而家19分鐘咯，差幾多？應該係。10分開始。
8點開始啊？佢走我唔知啊。啊！應該搭係咪落尖沙咀啊8咯，我估。係咯，佢話太而家搭幾啊？而家都就搭8啫，我諗搭8搭9完。呢度唔通嗯，多次啊？錯失咗好多機會。唔多。係啊。但係不過都係啲算先搭呢個沖涼下暖㗎嘛。佢咁迷惑啊，跟住。咩？收聲嘅。係啊。好餓啊！打邊爐啊！你請啊！多謝晒。 Driver。眼瞓啦，唔見行啦。咦，你唔眼瞓咩？睇先，飲先。你肯嚟？真迷啊！搶咯！真係飲水你嚟咪搶咯，係啊！你啦，木街仔！我帶啲朋友嚟睇波啫，你咁撚多嘢講佢哋。情好客㗎嘛！我咪係同佢講㗎嘛，你咪問佢食咩？你嘅朋友咪即係我朋友。咁你唔係佢，你知唔知佢食咩？Hello Steven。我係 Yanni。Yanni 嗰個叫。屌你！仆街仔！上記準時啊！幾點啊？準時啊！又瞓㗎啦，唔係幾點啊？幾點啊？問你幾點啊？頂你！而家幾點啊？而家 WhatsApp 見，留意 WhatsApp 係啊！阿俊，冇啦，阿俊。呢個廁所 Scrum 輸好多。唔夠推咯。如果 Scrum 唔係咁，應該會 steady 好多咯。喺度咧，有冷氣咁舒服。係咪好少練啊？佢哋即係咁佢哋冇 Scrum machine 係爭啲嘅。哦，我哋攞到個波竟然。唔係阿 K 冇做錯啊？阿 Kim 做咩啊？阿 K 冇啊，OK 啊。我覺得係咪做企深啲更好啦，不過。Nice kick！後邊又有個 ref，佢哋兩個一齊舉手，好好笑。好鬼多爹啊！嗰個人。邊個？頭先嗰個啦。哦，你好煩啊！耶！好好，有啊添啊！係黑色球。係啊。見到一都見唔到好多嘢，真係見唔到。頭先我睇嗰邊做 side ref， 佢 obstruction 佢又睇唔到，跟住我嗌 obstruction 佢先吹，跟住佢又鬧翻我。啲球面都係咁。邊個嚟啊？做咩啊？又係我哋，唔係我哋咩？咩事？邊個？藍色 boot。唔係晒頭。邊個？嗯。唔係晒頭。